Hello，又翻到嚟啦！我哋今次要做任務，係啊，B.S 咧我唔做噶啦，咁鬼死難，求其索架車出嚟，去做 S 先啦。今日就做 S 同埋R 咯，R 有咩俾我哋做咧？如果 S 有其他任務嘅話，我梗係做 S 先啦，唔做 R 啦。S 我做 R 啦，死乜鬼啊！做我啲槍點解又唔見咗㗎？揸車唔可以開槍嘅咩？咩道理嚟㗎？點解冇嗰把槍嘅？佢唔俾我開槍咩？咁衰㗎！我想去做碰撞，碰撞仲好玩啊！做女朋友添。雖然唔知個女朋友有乜嘢。去救佢啊嘛！我架車呢，求其一架啦，唉，我都係唔用追蹤炮射，費事着晒火，而且我架車又去唔到，真係癲癲地咁。其實我又冇失敗過，喺呢一套片之前係爆咗我架車係，因為用我追蹤炮，貪方便，跟住就係咁簡單，所以我哋係唔可以用追蹤炮咁多位，威猛機關槍都仲好啲，火箭炮同埋火焰噴射器呢，仲有追蹤炮呢，建議大家唔好使用嘅，因為佢哋係會着火嘅，而且係用好大火力，好慢嘅添，着晒火嘅話就唔關我事㗎啦，就唔好話我教你。我同你哋同一陣線㗎，唔好打我，所以你哋攻擊進擊的巴打，嚟啦攻擊我啦，咁你哋就唔會攻擊佢啦嗬。仲有條友喺度。出嚟啊！去啊！攻擊！空中跳躍！哎呀，冇教秘技點算啦？好簡單啫，佢送咗架車俾我哋啦，多謝晒。就係咁簡單啫。反正佢原本就已經送咗俾我哋，咁我哋啊，唔好客氣啦嚇。我唔客氣啦，偷咗你架車啦，我唔客氣。希望佢哋唔會追咁耐咯，架車爆咗關我哋事。打我！佢打到我好慘啊，大佬！可唔可以揸下邊？佢哋會唔會追佢嘅？特講佢哋係會追嚟嘅。咁我哋喺度做個兜圈仔先，唔好理佢啊！死女就過翻晒。喂，喂，佢追得好密喎！佢到家族門口咯喎，家族後門咯喎！
佢仲打個正喎。喂，我喺度啊！嚟追我一笨！真係唔理。好似完成呢一個任務啦，嗬。Oh my god！咁啊完成個 S 喎，咦 S 仲有任務，咁我哋做埋 S 佢，睇下 R 有冇嘢做先。唉，頂！佢個車庫仲乜槍啊？爭我架爭我一開始嗰架單車啊！我收埋咗喺度架單車。咦？乜佢唔係黃冚冚嘅咩？佢幾時變咗呢個顏色嘅？乜你唔係黃冚冚嘅咩？咦！真係黃冚冚喎，到而家都係未變嘅佢。哈哈。我都係唔好揸電車去。遵守交通規矩，由你我做起，慳啲啦。佢個車庫有乜用？我知啦，去參加個底款派對，冇鬼用㗎，我都係做埋個 R 算啦，冇鬼用。去啦，攻擊！攻擊方塊成員成功，我揼得你咁開心，我揼得你咁開心啊！對唔住，見到一嚿咁嘅嘢，唉陰公啊一聲。大料打唔到我啦，吹咩？咩事？撳錯掣啊！正嘅的巨人。我唔揾底盤輪車就揾架單車嚟啦。咦？有冇搞錯？俾個女人車我。未關門啊 CJ， 知唔知啊你？未關門啊 CJ 係聽唔到喎。你未關門啊大佬，得未啊？我掂到咯喎。改裝車頂，車前保險，2200蚊最貴嗰一個，走佬吹咩？喂，唔好咁興奮住先，唔好跳住先，我話你好樣衰啊！你個底落返嚟啊！太樣衰啦！哦耶！去啦！警車啦！警車啦！警車啦！撞到你瓜警車！警車啦！
結果我好似爆胎咁嘅樣咁，揸唔到車咁嘅樣咁。小心為上，馬路如虎口，密到大亂狗。Holy fuck you！ 爆胎啦係咪？爆埋胎添，仲冇黑煙添，唉，真係唔應該惹嗰兩個小棍棍。喺火車路軌嗰度揸過嚟嘅 surprise， 你啲車阻住晒。雖然我唔想開槍，因為開槍就死，任務記失敗，有個機會俾你哋射到我爆車。哇哦！過多的是錢，快啲啊！唔好撈咁耐啦，就咁多錢啊！good day， 點啊？叻叻叻叻叻叻叻你啊嘛！哇！佢冇分啊，咁正嘅咩？讓我噃，讓我都冇用。讓我都冇用啊！合乜好啊？咁勁，很好，漂亮時刻啦，又很好嘅。揀咩得好啫？咁靚，梗係漂亮時刻啦！太咩草啊！去死啊你！又揀得好，漂亮時刻啦，漂亮啦，頂你啊！耶！跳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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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睇我幾多分，係咁喺度跳，跳跳跳跳跳跳，哦！跳跳跳跳，你又死啊！漂亮時刻都叫差算啦，冇辦法救到你嘅啦。佢條友一直都唔加分喎，佢係會加好少分咯，而且我係咁跳，佢加少少分，加少少分，真係陰公。我贏咗你啊！食屎啊你！嚟啦，1000蚊啦，攞嚟啦！哇，嗰啲好扮喎，一個二個同我死，同我死！我殺咗你哋啊！我實在大開眼界。哎呀！陰你個公啊！陰你個公啊！陰你個公啊！慳啲啊你！一隻飛天啊！咦，又要聽電話啦。聽埋呢個電話，我哋就走啦。嗱，賽車啦，我有 CV 做啦。嗱，我哋今日呢就做完任務啦，拜拜。